多靚，恭喜你喎！哇，琴日啊睇到嗰啲博主即係影到你啊發出嚟嗰啲相啊，哇，好瘦啊你！哇，估計你可能依家淨係得86，即係以前87，應該都有瘦到10斤嘅啦。恭喜你啊！咁啊又幾好啊，係咪先？因為出咗呢單事，咁你可以食唔安啦，瞓唔着啦，又擔心柒就嗰個安危啦，嗰個健康情況啦，咁你日日喺屋企又祈禱啦。係咪先？咁你梗係希望佢可以大步攬過啦，到時7月25號可以同你對簿公堂啊嘛，咁樣反而你冇咁驚。如果佢一有啲乜嘢嘅，咳嚓啊，擼咗啊，你真係你大鑊啦，係咪先啊？咁依家幫你keep到咁靚咁樣喺邊睇，哇！即係你之前嗰個虎背熊腰冇咗啦，依家都有啲腰型，OK， 咁咪好咯。阿朵靚，你唔好話師姐咧就唔提醒你，即係事情發展到咁樣咧，我覺得就坦白從寬，抗拒從嚴。嗱，因為咁樣嘅一回事，你都知道啦，最早期嗰陣時。即係個 Hi Hello HK 個眼鏡婆同埋阿蒲峰峰阿峰峰哥人哋依家叫佢鴨仔峰咁我唔知啦，人哋係咁稱呼嘅啫。咁同你合作開嘅，即係我唔知你當其時係真係咁願意啊，定係真係有一啲即係利益嘅關係肯定有噶啦，定係因為有啲人哋要係即係掐咗你，即係嗰一種你唔同我合作到時我就唔會捧紅你我就會點樣搞你咁樣樣。咁你知啦，即係你同阿柒就兩公婆，即係你普通人嚟嘅啫，咁你點及得後邊嗰一班？但係咧嗱，我了解你個人嘅畢竟都即係睇咗你個故事成年啦好了解你個人。你唔會咁容易就範嘅，你唔好以為阿鴨仔峰峰哥會放過你喎，唔會噶，佢響內地有黑底噶，花晒噶個 file， 你以為好多嘅嗰啲咁樣嘅片段而家呢段時間佢唔敢直播啫，點解佢到差唔多過年嗰陣時，點解佢要走去搞 YT 啫？就係因為佢響呢邊唔能夠話正常直播啦，你未知人哋阿媽都走上個直播間度討說法啦，所以有好多黑底人哋唔俾你知噶咋。所以醒少少朵靚，有時即係啲嘢係點樣就係點樣，150，坦白嘅從寬。